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多謝你哋返嚟收聽同行兒女。如果咧你哋係第一次收聽嘅咧，就係咁意講下啦。同行兒女呢一個 channel 咧係提供或者係分享一啲關於精神健康啦，同埋心靈輔導嘅小故事，希望藉住 Chaplain 每一日喺醫院嘅經歷，可以幫到各式各樣喺生命裏邊喺度奮鬥緊、掙扎緊，甚至乎係見唔到希望或者係絕望嘅朋友。今日呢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呢排都幾奇怪嘅故事。差唔多2個星期，就好多男士啦入咗嚟醫院呢，咁都係自殺嘅個案嚟嘅。或者喺我講之前呢，不如問下大家，如果我想問你，你哋覺得男人會為乜嘢事而自殺呢？3秒啊！為錢？為面子？為女人？梗係唔會啦。但今日呢，我想講嘅呢幾日有幾個爸爸出現。男人原來可以為咗自己心愛嘅女兒自殺、輕生、放棄自己嘅生命。究竟呢個爸爸佢對個女兒有幾愛呢？而有咩事要逼到個爸爸要去自殺嘅呢？但係真係好錫呢2個女嘅喎。咁發生咩事呢？咁呢就最近有一個病人啦，其實幾個爸爸都係，不過講住一個故事先啦。咁都幾傳奇嘅嗰紮爸爸。咁呢，今次呢個爸爸係點樣嘅呢？佢入嚟呢，就係佢細佬見到佢想自殺，佢係飲咗好多酒，咁呢就想掹槍自殺啦。咁佢細佬見到呢個情況之後呢，就即刻衝埋去搶佢把槍。佢話佢當時飲得好醉，佢唔知道自己佢係掹咗，佢係射咗嘅咯。但原來佢未 clock 啊，佢話即係可能未掹雞啦，嗰個位啦，我唔識槍械啦咁樣。咁就呢個情況之下，佢先醒翻。咁佢個細佬就即係捉咗去醫院咁樣啦。咁啊去咗急症，咁急症就送過嚟我哋精神科咁樣啦。咁咧就即係第一二次見佢咧，都係嗰啲好唔講嘢啦，唔想出聲，咁即係你問佢，佢又唔係幾想答你嘅，又有啲怕醜，但個人個樣又好老實嘅，一位 Hispanic 嘅爸爸。咁跟住經過幾次之後啦，咁佢又喺我個 therapy group 嗰度啦，咁我試下又用第2個方法啦。就問下佢，叫佢寫低即係佢自己嘅 gift 啦、talent 啦，即係佢最叻係乜嘅咧？佢個 passion 係乜嘢咧？咁樣或者佢個 wish 係乜嘢咧？咁樣佢一樣自己嘅天分啊或者好處咧，佢都冇寫到，即係佢睇自己係乜都唔得，乜都唔識，即係你睇得出佢係冇自信噶啦。但喺心願嗰度有咩 wishes 嗰度咧？佢就話我想攞翻我2個女，即係想同翻2個女一齊過生活。係啦，咁開始咧就係由呢一個咧就可以開始同佢傾啦。咁後來咧慢慢咧就同佢熟咗咯喎。佢又即係有誠意啦，知道我咁佢就講下越講越多。後來就每一日啊，即係我諗呢一樣嘢咧最有難度挑戰而覺得好 rewarding 嘅咧，就係有一啲好 isolate 自己好 withdraw 嘅 patient 可以轉化去到每一日佢都 request 要見你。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進展嚟嘅，係啦。咁佢咧就每一日都揾我傾偈啦。咁原來佢係即係 grew up Catholic 啦，即係天主教，但而家係基督徒啦咁樣。咁佢都冇一個好熟嘅，即係冇返開教會咁樣啦。咁就媽媽屋企人，即係通常 Hispanic 都係天主教徒嘅。咁佢哋都係有 Catholic background，但係就係基督教嘅信仰咁啦。咁後尾講開咧，先知道咧，原來佢咧。就係佢個女朋友啦，就唔俾佢攞翻2個女。咁我就以為係即係2個女不嬲都係個女朋友湊大啦。咁佢2個女都係10歲以下嗰啲啦，我都唔記得，好似即係6歲、8歲咁樣啦。咁佢話唔係，原來由細到大咧，2個女咧都係佢去湊大嘅，沖涼啊、煮飯啊、去玩啊，全部都係佢 take care 嘅喎。咁咧點解而家佢冇咗呢一個
權力去湊佢哋咧？咁就係又係因為醉酒嗱，所以各位朋友、各位男士或者女士都好啦，真係醉酒咧，真係害你一生噶。即係你唔好諗住好唔開心啊，飲2杯咁樣啦。呢一個 case 咧，呢一位爸爸佢係點樣咧？佢同我講，佢話佢知道酒係唔好嘅，因為喺佢13歲嗰年，佢自己嘅爸爸係飲酒，佢親眼睇住佢爸爸拗酒飲死咗嘅。OK， 係因為飲酒而令到自己死亡，所以佢喺13歲嗰年，佢同自己講，無論我點樣都好，我係唔會飲酒嘅。佢話我呢一生人都唔會飲酒。但係就係因為呢兩個女判咗俾嗰個兩個女個媽媽嘅時候咧，佢係完全絕望、完全失望，即係好似個 call 攞走晒佢所有嘅希望同埋所有嘅快樂。咁咧喺即係傾偈嘅時候咧，佢就用佢個手機啦，佢就俾啲相我睇，哇好得意嘅喎，兩個女真係特別細一個啦，肥嘟嘟啦，咁 Chapin 都知道熟我啲啦，我就中意肥妹仔，即係肥仔肥妹嘅咁，哇好得意好可愛。佢一路掃啲相俾我睇嘅時候咧，一路講以前即係啲回憶啦，兩個女點乖啦。其實兩個女係好想揾佢，好想打電話俾佢。我話咁你點解唔打電話俾佢啫？你唔見咗你都可以打電話啊嘛。但佢話唔係，佢哋嘅媽媽唔俾。我想同各位即係女士講，如果你同你嘅即係另一半生咗啲仔女，而另一半係想見嘅咧，即係麻煩你哋唔好咁絕啊！因為你睇到咧呢個男子咧，即係呢位爸爸咧，佢唔係嗰啲真係暴力啊，或者佢唔係嗰啲即係世紀賤男啊，佢唔係嘅喎，係反而個媽出去玩係佢湊大啲女，所以啲女其實係掛住爸爸，啲女知道自己唔可以跟阿爸，要跟阿媽時，兩個都喊到爆嘅。咁佢一路喺個手機度俾我睇啲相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佢哋啲好開心嘅情景。佢一路睇一路講，佢一路喊，真係好掛住兩個女。咁我覺得呢個係is a good sign，OK？所以我都鼓勵男士啊即係嗰啲傳統咧，即係祖師爺講開嗰啲咩男兒流血不流淚咧，你可以收埋啦呢句嘢。點解咧？我常常都 challenge 啲男士嘅，你知唔知你人體裏邊有幾多血啊？我哋嘅一個成年人嘅 body carry 住5公升，得5個 liter 嘅啫。你可以流幾耐啊？同埋5個 liter 嘅血咧，可以喺5分鐘裏邊流乾晒，唔好玩啊！所以咧，如果可以喊，可以要表露嘅，要流露自己情感嘅 ，let it go， 係咪？要放下嘅面子，上帝創造眼淚，咪用咯。好啦，翻嚟呢個爸爸度。我俾佢喊，一路流眼淚，佢又喊又笑，又講翻啲好開心嘅嘢。跟住佢喺掃相嘅時候，相機嘅時候咧，即係佢部手機嘅時候咧，我見到突然間有一炸槍喎，有啲炸槍同埋一啲子彈喎。我話哇，做乜咁咩嚟㗎？即係我話佢打獵用嘅喎。佢話唔係啊，即係佢哋住嗰個區咧係要需要你知啦，喺美國啦，即係同香港好唔同啦。好多人都有即係有牌啦，有牌有槍啦咁樣。咁香港我哋唔係咁睇噶嘛，我哋覺得即係以前我哋細個覺得即係揸住槍嘅，一係就係好人差人叔叔啦，或者係壞人啦咁。但今日香港唔同晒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揸住槍嗰啲都係全部都係壞人嚟噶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講開咧，就係話佢要保護自己啦，即係萬一有人入嚟或者咩，佢就要啲槍嚟保護，即係要射開啲敵人啊，保護啲女啊咁樣咯。我聽到我都覺得好危險嘅，係呢個又另一個 issue 啦，即係美國嘅 issue。anyway，咁一路聽佢講嘅時候咧，慢慢咧，佢就將自己，即係佢對自己好冇信心，佢覺得係啦。咁佢講咗話自己話唔飲酒噶嘛，但就因為呢件事咧 trigger 到佢又飲酒咯，開始係飲到咧，直情個 court 就判咗，即係法庭判咗，就因為佢醉酒啦。OK， 而醉酒嘅時候咧，法庭 sorry 啦，即係你有啲證據 proof 咗你，佢就判咗寧願俾媽媽嘅。咁有啲呢啲嘢，亦都係佢知道自己行錯咗一步。OK， 但係咪唔可以翻轉頭咧？當然唔係啦，係可以嘅咁樣。咁變咗咧，喺呢一個療程裏邊咧，佢入到嚟我哋醫院咧，我哋做好多 therapy 嘅嘢啦，同埋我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我要 boost up 翻佢個 confidence 啊嚇，唔單止佢對自己嘅信心，要 boost up 翻佢對上帝嘅信心。咁佢係信神嘅，但佢咧就即係點講？覺得自己神都會嬲我啦，神都會唔原諒我啦。我真係爭啲一槍咧就打低咗自己。咁
我問佢，其實你都知道啦，個後果係會點樣呢？即係你而家留翻條命，你仲有嘅機會。你諗下兩個女咁細，你咁後生，你仲有好好嘅前途啊！你哋仲有好多好開心、好美麗嘅日子、好美麗嘅回憶可以一齊去創造啊！我一路咁樣 empower 佢。咁跟住咧，有一日佢就問我可唔可以要一條 rosary 啊？即係佢係天主教背景啦。咁 rosary 咧，我哋通常都係要問咗醫生嘅，因為咧呢度入到嚟精神科咧，我哋好小心嘅，因為啲人係乜嘢都會吞落肚嘅，一支筆會吞落肚，OK， 一個口罩都可以吞嘅嚇。咁 rosary 始終係繩啦咁樣。咁我都好想俾佢，但我都要問咗醫生，同醫生啊傾咗，佢哋話 OK 咁俾佢啦。第二日我攞俾佢，哇！當我揀咗呢個色，我覺得好襯佢嘅。佢見到個 rosary 嘅時候咧，佢又好開心，好感動。佢話：哎呀，好開心啊！我就可以，即係佢仲記得翻點樣逐粒珠咁樣去幫佢 focus 喺禱告裏邊，點樣幫佢有雜念嘅時候可以安靜咁樣。我仲俾埋一個 rosary 嘅 instruction 佢，咁佢可以跟住咁樣去禱告咁樣啦。嚇，慢慢開放翻自己嘅時候，你睇到佢個人由初唔同你講嘢，好沮喪，覺得自己冇鬼用，係慢慢個信心 build up 翻。每一日每一朝我去睇佢嘅時候，佢個笑容每一日都比每一日更加多，係啦，慢慢有信心。我同佢講，你慢慢好翻，你戒咗，其實佢已經戒咗成10個月，佢同我講 sober 咗10個月噶啦，即係冇掂走噶啦咁樣。咁我覺得你都要繼續做落去咯，咁樣係啦。咁呢個故事係想講乜嘢咧？原來爸爸係可以失去咗，原來人類失去咧一啲嘢咧，係會即係令唔敢面對嗰種失去嘅痛苦，係痛到寧願毀滅自己嘅生命，因為佢好 struggle，佢唔知點樣去面對。但人就係一飲酒或者你即係亂啊，個腦一亂嘅時候，或者 stuck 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就會諗輕生嘅嘢啦。但既然上帝俾我哋有生命氣息嘅時候，我哋都未去到絕境嘅時候，我哋真係冇權放棄我哋生命。我知道最近有好多人好出名嘅人，甚至乎自己選擇因為怕老而去面對死亡，其實都未係真係老，未係有病，已經選擇放棄，我覺得係早咗啲啦。即係譬如我自己見醫院，即係好多，即係你真係可能痛到即係冇得好講，連嗎啡都止唔到痛嘅話，咁就另一個講法。但係可能會面對老，可能會面對疾病而先行一步，呢個我好難接受。係我個人嚟講，我覺得好難接受。不過人嘅程度都唔同嘅，但係對我嚟即係人程度唔同嘅，啲人少少嘢都覺得好難接受㗎。大家嘅 tolerance 都唔同嘅。咁但係你同我講，你話覺得咁好型，可以自己決定，我就一啲都唔覺得型。好啦，咁翻嚟呢位爸爸度啦，睇住佢慢慢康復啦，咁啊將會出院啦，就寫咗一封感謝信俾我，我都好開心，我心裏邊係好感恩。我睇到真係喺絕境裏邊，人點樣可以起死回生呢？係真係上帝嘅工作。我哋又一齊查經，我哋又一齊去禱告，我哋一齊會傾心事難處、盼望同埋有啲咩喜樂嘅，佢有啲咩嘅心願係啦，我哋都一擺喺我哋個禱告裏邊。所以各位朋友，我呢個故事唔係就係鼓勵男士，而係我係好想話俾啲女士聽。即係對於呢一位爸爸嚟講咧，其實佢覺得嗰個感情都冇所謂㗎啦。呢個女人對佢嚟講已經唔重要。咁可能個女人亦都嬲啦，即係好多女人係咁㗎嘛，發癲㗎嘛。你唔中意嘅男人都好，佢就報復。所以我麻煩大家各位女士，無論個男人係咩情況都好，唔好攞自己嘅仔女我嚟勒索佢，或者我嚟報復，因為受苦嗰個可能始終都係你自己嘅仔女。如果你咁樣做得出，其實又唔怪得個男人就唔同你一齊啦，係咪好清楚啦？件事已經，所以不如讓一步啦，唔好去到咁絕啦。即係鼓勵翻，即係為咗啲仔女，大家好嚟好去，讓一步。如果你個仇恨擺喺裏邊，其實冇人贏嘅喺呢個 case 裏邊，係啦，好啦，鼓勵大家，如果有真係唔如意嘅事，麻煩你哋真係要揾心理治療師，要去見心理醫生，食藥都係有效嘅。當然藥物咧，你要試，要試好多唔同嘅先知道邊個係會有效。但千祈唔好即係自尋短見，因為上帝應許嘅生命咧係一個充滿住喜樂嘅生命嚟嘅，充滿住盼望嘅生命。希望大家努力喺咩嘅環境裏邊
都唔好放棄，好似呢位爸爸咁，又喺黑暗裏邊能夠重見光明。多謝各位收聽。